大家好，又到奇幻的通靈印記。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嘅 Facebook 咧，都會了解到蘋果無厘頭啦，就喺上個禮拜度咧就去咗北京參加海市科技宇宙射線展覽，咁係為期3日嘅，喺北京三里屯舉行。咁由於咧我係收到呢個資料咧都好緊迫啊，咁所以咧我都冇乜時間去預備啊，係臨時先至決定會去參加。咁仲有喺出發前一日咧，咁收到大會嗰方面嘅通知咧，我可以咧就帶一啲金絲嘅產品啊，即係我哋星光花園所製作嘅金絲應用啦，咁喺會場可以展出嘅。咁又好幸運啦，咁因為第一日呢一個科技展咧，係啊海市先生 Mr. Cat 佢係喺全球第一次對外公開，係利用金絲啦，再配合一啲宇宙嘅射線能量喺空間中可以咧無中生有啊，創造到一啲物質出嚟。咁係包括黃金啦，同埋有好多稀有嘅一啲金屬啊。而喺呢3日會議之後啦，咁現場有一啲嘉賓啊，同埋我哋有幸參加嘅團體嘅成員啦，咁每人咧都可以獲贈一個小匙羹嘅粉末啊，咁係宇宙射線所形成嘅物質，咁當中係包含好多唔同嘅元素入邊嘅。會議之後啦，北京有一啲朋友啦，佢哋就將呢個粉末咧就送咗去化驗所啊，去理解佢化驗出嚟嘅元素。咁發現當中咧喺若干比例咧係有黃金嘅成分嘅，亦都係有一啲銅嘅成分喺入邊嘅。咁當然啦，如果係宇宙個射線運行嗰個時間再耐啲咧，咁其實會有更加多嘅稀有金屬啦，包括係稀土。咁呢方面咧，大家可以了解翻海市科技嘅官方嗰方面嘅宣佈。咁我係作為一個小小嘅參加者咧，我喺會場咧，我都係同步現場理解公佈嘅。咁對於我嚟講咧，我會覺得係非常感恩啊，同埋好榮幸啊，能夠參加到呢一個咁超前嘅體驗。咁仲有喺呢個會場3日啦，嚟唔同嘅嘉賓啦，佢哋除咗喺會場理解最新全球發佈個宇宙射線呢個科技呢個概覽之外咧，咁亦都有了解我哋係嚟自全中國啦，以至我哋香港啊、台灣啦，我哋係多年嘅金絲應用同埋學習者啦，都好幸運嘅可以向會場咧嚟參觀嘅嘉賓啦，去推介、去講解我哋呢幾年嚟喺香港推廣金絲嘅成績啦。咁好感恩大家。咁回想啦，喺呢個星光花園推廣金絲呢個應用咧，由最初我哋都係一小撮人嘅應用啦，到我哋邊學邊做啊，邊理解啊，同埋包括自身嘅應用啊，好多病患嘅應用啊，同埋又包括喺疫情呢幾年啦，咁喺各方面嘅金絲應用咧，就令到好多嘅疫情咧，就有啲中咗招啊，或者係中咗啲針毒啊，好嚴重嘅後遺症嘅人咧，佢哋都得以舒緩，同埋好大幅度同埋係好快速咁咧，我清理咗一啲嘅後遺症啦。咁呢啲成績咧，其實係都有目共睹嘅。咁當然啦，喺我哋嘅角度咧，就唔能夠好高調咁去宣傳嘅，始終都係一個幾先進嘅科技啊，係等於好似光速嘅治療啊。咁某程度上咧，我哋都會好小心去應用同埋推廣嘅，係配合海市科技嘅官方教學。咁咧，今集咧其實都好想講下啲金絲嘅應用，一啲奇蹟啊，同埋當然亦都有一啲案例啊，令到我感到好失望，同埋有一啲沮喪嘅。我自己理解咧，就係每人所應用啊，或者理解嘅方向都唔同啦。我喺每個時段咧，我已經盡咗我最大嘅努力㗎啦。咁好，呢度咧我就略略講下段時間啦。應該係由舊年啊，咁我都好耐冇分享過金絲應用嘅奇蹟嘅，我就想抽一啲個案比較獨特嘅，我就向大家分享啦。咁其實係有圖片啦，有影片嘅，咁但係礙於咧係有某一啲應用者佢哋個樣貌啦，以私隱嚟計咧，咁我唔能夠喺 YouTube 呢度公開嘅，咁所以請大家見諒。咁如果有一啲朋友有興趣嘅，咁可以係親臨我哋嘅觀塘嘅工作室啦，去理解嘅。咁我想分享其中有一啲幾難忘嘅個案。有一位女士啦，咁佢係透過 YouTube 認識我嘅，咁佢就最初就應用金絲，就喺佢屋企人啦，同埋佢自己嘅。佢發現咧好神奇啦，就係好快速咧，就已經能夠令到自己整個意識啊、心情啊、情緒
啊，已經建構翻一個好好嘅狀態啊，所以令到佢咧對於金絲呢個等離子科技呢個光速嘅治療咧好有信心啊。咁而呢位女士咧，佢亦都參與好多嘅義工嘅探訪嘅。咁佢咧就有一個案例咧，我都覺得好深刻嘅，就係佢所提供嘅。咁佢有一次咧就去到一個兒童癌症病房嗰度做義工探訪啦。佢見到有好多唔同嘅病人啦，咁喺個病房度，咁當然有啲係拉咗個布簾嘅，咁係休息緊。咁而佢其中有一個好深刻嘅咧，就見到有一個男仔啦，目光好呆滯啊，喺張病床度。最深刻就係呢個男仔嘅爸爸咧，就喺佢個病床側邊咧，就守候住佢個仔。佢最深刻嘅原因就係因為佢發現咧呢一個病人嘅爸爸個黑眼圈咧好黑噶。咁呢個女士形容咧就話好似熊貓咁黑。由於咁樣咧，佢就好好奇啦。咁佢咧就去詢問呢一個病人嘅爸爸啦。咁佢個爸爸咧就同佢講啦，原來佢個仔咧就15歲嘅，一直以嚟都好健康啦。咁係前一排啦，咁我諗前一排嚟講咧，因為我而家講翻係半年前有多嘅案例啊。咁當時咧佢哋就去泰國旅行，咁但係去咗泰國旅行冇耐咧，佢個仔咧就話嗰隻腳已經痛啊，咁所以佢縮短咗行程咧就翻嚟香港啦。咁輾轉去檢查啊治療咧，先要揾到個原因咧就係急性血癌啊。咁所以就入咗呢個兒童癌症醫院啦。咁醫生當然就第一時間咧幫佢治療啦，仲用一啲抗癌嘅標靶藥。咁但係發現咧佢個肝臟啊個肝酵素好高啊，出現大量嘅排斥。咁由於咧佢用呢一個抗癌藥咧，就令到佢個肝咧抵受唔到啊。佢就都睇到呢個15歲呢個男仔咧，咁佢個膚色咧係發黃嘅，好黃嘅。咁而呢個女士聽到咁嘅情況咧，咁當然都會戥佢擔心啦。咁於是佢就詢問佢啦，佢話：咁你個仔仲有幾多個月命啊？咁但係呢個爸爸咧就話唔係幾多個月啊，最快係呢幾日，最長咧就係呢個禮拜咯。咁聽到係好傷感咯。咁可想而知點解佢爸爸咧個黑眼圈咧就黑過熊貓嘅，佢係好擔心佢個仔隨時係會走啊嘛。咁同埋呢個男仔咧個眼神係放空咗啊，好似喺度每分每秒咧喺度等緊死神嘅召喚咯。咁當時呢個女士咧見到咁嘅情況咧，當然係好感同身受啦，因為佢自己都有仔女啊嘛。咁佢當時咧就好着緊啦，咁佢就好想將自己身上所戴嘅金絲咧即時除落嚟咧，係俾呢個男仔係俾佢睇下有冇奇蹟出現。咁當然啦，大家理解嘅金絲應用咧就係個人嘅，就你唔能夠交換噶嘛。咁何況呢個男仔係咁嚴重啦，咁所以後尾呢個女士咧就聯絡咗我啦。咁我就提議佢咧就要直接戴金絲嘅試管啊，係黃金金絲嘅試管。咁呢個試管裝咧就等於呢個頸鏈嘅3倍半嘅份量嘅。我就要求呢個男仔咧就將呢個金絲試管咧就當頸鏈咁咧掛喺胸前。呢個咁新嘅治療咧，某程度上咧冇乜人係會理解到接受到啦。但係由於現實環境咧，因為呢個男仔佢嗰個健康已經係醫生宣判咗係無效嘅治療，咁所以咧佢爸爸咧都會俾個仔嘗試咯。何況呢一個嘅試管係一個非入侵性噶嘛，係一個能量嘅治療嚟噶嘛。咁於是呢個女士咧就特登嚟個鋪頭嘅。了解咗個應用之後咧，就送咗一個試管，就入去醫院咧，就俾呢個男仔。咁而我 Apple 咧就當然啦，為善不甘後人嘅。咁我咧就差唔多買1送1咁滯噶啦。咁咧就要佢咧可以輪流交換戴。咁第一日咧就一定要戴足8個鐘以上嘅。當然啦，我唔係認識當事人啦。咁呢個男仔嗰個應用方向係點咧？我都要靠呢位女士提供嘅。咁到之後啦，咁我理解到咧，原來呢個男仔第一日戴咗呢一個試管咧。佢全身發熱啦，即係好似佢身體入邊嘅血液咧，就係重新再去排毒啊，更新系統啦，個血液啦，咁令到佢個身咧就發熱啊，同埋個喉嚨咧係好痛啊。咁我咧就理解到啦，我就係話咁其實有幾辛苦都好咧，你第一日咧一定要忍受到咯，最好一定要戴8個鐘以上嘅，因為佢第一日戴咧都幾大反應嘅。咁好彩咧，佢係好有信心嘅。咁之後咧，我就話如果係太辛苦啦，咁你第2日可以剝咗呢條頸鏈，但係
第3日如果容許咧，你一定要繼續帶住佢。咁我覺得呢個男仔好難得啊，佢都之後停咗1日啫。咁之後第2、第3日咧都有唔停咁帶住呢個試管啦。佢係喺醫院啦，咁每一日咧個醫生咧都係有同佢做檢測嘅。咁佢發現咧喺第1日過後咧，咁佢好高危嘅所謂嘅光酵素咧就開始慢慢回落啊。咁係不出3日咧，佢嚴重嘅光酵素咧已經回復到正常嘅水平啦。咁所以之後個醫生咧再調教抗癌嘅一個標靶藥俾呢個男仔啦。咁咧發現咧就佢個身體就冇再出現對於呢個抗癌藥嘅排斥，咁就可以順利咁治療到佢呢個急性血癌。咁我又好開心嘅，因為我咧之前喺呢個新鋪啦，啱啱係年頭搬鋪嘅，位女士咧都好有心啊，親自嚟恭喜我呢個星光花園嘅開張日子啦。咁喺新年期間嘅，咁我都有順帶去問下啦。我話咁而家呢個男仔近況點啊？咁呢個女士就話，佢已經一早出咗院㗎啦。佢有2次再覆診咧，醫生都發現佢全部已經康復正常啦。所以佢已經喺過年前咧已經係出咗院，而家係康復嘅。只要隔一啲時間再嚟覆診就冇事啦。咁所以呢個女士咧，透過佢自己親身所見證呢個案例咧，佢對金絲咧更加大信心。咁亦都係呢個女士啊同我講啦，由於佢嘅工作關係咧，都係一個保險行業嘅，接觸到好多咧索償啊一啲癌症。咁其實佢都有主動咧想推介一啲癌症嘅朋友咧去應用金絲嘅，但係咧又得到好大嘅抗拒啊！有啲又驚影響到個醫療啊，有啲又話自己有宗教信仰啊，咁有啲又會將佢想像到係咪啲水晶啊、啲 V 運嘢，咁我又覺得好可惜嘅。人類嘅思想系統咧就充滿好多盲點。咁其實我又覺得唔能夠怪大家嘅，主要係因為香港啊太多呢一啲古靈精怪嘢，搞到一啲係幾好嘅應用咧，令到好多人咧就誤解咗。咁而仲有另一個案例分享咧，亦都好特別嘅，就有一位熟客啦，都係女士嚟嘅。咁佢多年嚟咧都係有支持金絲嘅應用嘅。咁佢除咗自用之外咧，都會介紹啲屋企人嘅。咁佢有一次咧，佢就嚟啦，就同我講話佢嘅先生就係有胰臟癌，就好想用金絲咧去幫下佢。咁但係當時我同佢咧都好老實講，我聽人講話胰臟癌咧係癌症當中最毒嘅喎。當你發現到胰臟癌咧，十居其九咧都醫唔翻嘅喎。我話咁睇下黃金金絲嘅試管幫唔幫到啦，咁起碼可以減輕佢嗰個辛苦啊。而呢個女士都好理解嘅，咁大家都係姑且一試咯。之後咧呢個女士咧就俾呢個先生應用啦。佢咧話原來係未應用之前咧，咁直情係情緒梗係好差啦，咁就係冇胃口啊，同埋個心情啊好鬱悶啊，同埋係好悲觀嘅。咁但係神奇地一應用咗呢一個黃金金絲嘅試管之後啦，咁佢話佢先生咧喺呢個禮拜內咧判若兩人，好開心啊，又食得瞓得。咁佢哋一家人咧好耐都冇試過喺呢個禮拜咧大家咁開心嘅經歷啊。因為你可想而知咧，一個癌症嘅人啊，佢唔會突然間有個癌症啊嘛，咁就係長期咧佢自己個情緒啊，一啲負面嘅信念啊，一啲受傷嘅情感啊，喺佢意識啊，以至佢個身體成日喺度消磨緊佢啊，咁所以令到佢個身體嘅器官咪出事咯。喬布斯亦都係胰臟癌，其實有好多好叻嘅人咧，佢哋都有胰臟癌。我會理解咧，就係呢類癌症嘅人咧，就係佢人生咧可能曾經經歷過1次或者係2次好重大被出賣啊，或者係情感嘅創傷啊，佢係轉化唔到或者係消化唔到呢一種嘅情感，好傷痛嘅毒啊，所以形成佢個胰臟咧就會出事咯。咁其實有好多人咧，以至話有血壓啊、糖尿啊，其實深層嘅心因咧都係由佢自己個情緒、情感轉念轉化唔到所出現咯。咁所以我成日都告誡大家嘅，人生在世我哋係嚟體驗嘅，呢一個係一個虛擬嘅世界，我哋係嚟呢度體驗、分享同埋創造光與愛，生不帶來，死不帶去，
去。我哋離開呢個世界所帶走嘅就係我哋曾經喺呢個地球所傳播過、分享過、體驗過嘅光與愛，就係咁簡單。所以其實原來人生咧，你可以過得好灑脫，亦都係可以經營得佢好沉重。咁呢啲全部都係大家嘅自由意志嘅選項咯。我都係活到而家呢一把年紀咧，我先至再更加深切去體驗到呢方面個真實嘅理解啦。咁我又想講就係呢個男士咧，就喺呢個禮拜內咧，竟然判若兩人。好開心，瞓得食得，咁令到佢哋咧就更加有信心啊！咁喺度諗咧，之後再去醫院接受呢一個癌嘅治療啊，電療、化療咧，咁應該係更加好啦。咁咧，但係原來咧，有時啲嘢就唔係自己諗得咁簡單嘅。咁嗱，當時我就唔知道佢嘅發展係點啦。咁到2個月後啊，好似2、3個月後咧，呢個女士咧就再嚟揾我啦。咁佢咧就話我先生喺幾多個月前已經過咗身啦。咁當時我咁聽咧，我個心咧都唔會覺得有一啲意外嘅，因為我最初嘅概念就係諗，哇係胰臟癌喎，發現到要去治療，其實都已經屬於晚期噶啦。咁我咧就都會認為係一個正常啊，只要係佢喺過身前能夠減輕痛苦啊，或者係個情緒可以開解，唔好帶住一啲悲觀啊，一啲怨懟離開呢個地球已經係好好啦，已經清理咗啦。咁但係後尾咧，呢個女士就之後同我一齊食飯啦，咁大家先再深入去理解咧。原來呢個女士同我講，佢話 Apple 原來啊嗰啲抗癌藥標靶藥好毒噶。佢話我個老公就係帶咗個黃金試管，頭嗰個禮拜啊，判若兩人，好似好翻晒咁啊，乜事都冇啊，又冇痛啊，又食得瞓得，又開心晒。咁我哋咪成家有信心咯，就諗住俾佢去醫院接受呢個治療啦。點知第一針嘅標靶藥一打入去佢嘅身體咧，佢就已經咧成個人咧好似虛脫咁，咁咧已經係咧食唔到啊，同埋飲水咧都想嘔啊。咁跟住咧到打到第二針咧，就已經係咧連講嘢都開唔到聲，淨係做手勢。之後就一路咁瞓，一路咁冇出聲，咁去到深切治療就過身。咁我聽完之後我就覺得好可惜咯。原來呢個人佢係用咗黃金金絲之後嗰一個禮拜係明顯好轉嘅。其實如果我一早知咧，我會提議佢再用多一個黃金金絲嘅試管或者係個箭咧，大幅咁包圍去應用咯。咁但係呢個女士咧就係話，不過都算啦。咁佢起碼都有呢個禮拜咧，佢個人係真係開心嘅。佢成世人都冇好似呢個禮拜咁開心，食得瞓得啊，大家一家人傾偈好開心。咁佢就話而家先知原來嗰啲標靶藥係咁毒嘅，早知係咁唔好俾佢去打啦咁樣。我話係啦，但係我又覺得對於我哋嚟講咧，啲小市民嚟講咧，又好難釐定嘅喎。咁好似頭先嗰個案例啦，血癌嗰個佢就係用咗個金絲，令到佢排斥嘅光酵素迅速恢復翻正常，跟住就可以接受到呢一個抗血癌嘅藥，咁啊好翻咗。而呢一個胰臟癌嘅咧，就反而係應用咗金絲之後，嗰個抗癌藥咧就令到佢嚴重咗。咁我其實喺度諗咧，係咪因為佢做呢個檢查嘅時候，佢未應用黃金金絲，咁所以咧呢個抗癌藥係一個好大嘅劑量。咁到佢應用咗黃金金絲之後，咁佢身體嘅毒素已經大幅減輕啦，咁就唔需要用到咁大劑量個毒素咁強嘅一個標靶藥咧。咁呢方面都係我自己嘅理解啊。咁因為曾經有一位又係男士嘅，佢喺一個呼吸道啊，即係個喉嚨好入嗰度咧就患癌啊，咁開咗刀嘅。咁但係因為係好近個咽喉啊，一啲好敏感嘅位置啦，咁個醫生咧就話個腫瘤咧攞唔晒，但係你仲有好高嘅癌指數，咧手術完咗之後咧就要做電療，跟住接受化療。咁但係咧呢個男士對於個化療咧就好擔心啊，因為而家嗰啲化療針啊，嗰啲標靶藥咧係病人自己俾錢噶嘛，咁每一針都唔平嘅，過萬噶嘛，而仲要係要打4針啊、7針啊咁樣啦。咁佢係擔心咧嗰個
標靶藥啦，令到佢手停口停啦。咁所以佢當時佢個朋友咧就帶佢嚟睇下金絲啦。而當時佢都係買咗一個好細嘅吊嘴嘅度。當時我哋都未開始應用個試管裝，咁佢就係用咗呢一個頸鏈啫。咁佢用咗呢個頸鏈之後咧，佢即時咧個頸咧都好多黑氣湧出嚟啊！我啦同埋佢個朋友都睇到啊，而佢自己都感受到即時個呼吸咧係暢通咗。咁佢之後3日後咧，佢就去見呢個醫生，個醫生要幫佢做一個全身嘅健康檢查，再去釐定個標靶藥咧係要用乜嘢劑量咯。就1個禮拜後就再睇個報告啦。咁之後個醫生咧要佢再做多次嘅檢查，又再等多1個禮拜，即係前後2個禮拜啦。咁當時呢個男士咧個心情咧都七上八落嘅，都會擔心嘅。啊，點解檢查完一次又一次啊？莫非嚴重咗咁樣？咁但係咧，在2個禮拜後咧，醫生咧就反而係用好好奇咁去問佢啦。佢話：你咁高嘅癌指數啊，點解我哋醫院冇幫你做過任何嘅治療啊？你可以喺短短呢2個禮拜內咧，即係你本來好高嘅癌指數咧消失晒，喺你身上揾唔到任何癌嘅細胞咯。咁所以喺醫學上咧，你其實係好翻啊，你唔需要再做呢一個化療啦，淨係定時嚟覆診咯。咁之後我隔咗1年啦、2年啦，呢個男士咧都有定時候咧就嚟更新佢嘅金絲嘅。咁我都有再問下佢嗰個情況，咁佢話好翻晒啦，真係好彩有金絲幫佢啊咁樣。我就透過佢呢個案例就理解到啦，就係因為佢係應用咗金絲，大幅清理咗一啲咁嘅病毒唔好嘅能量之後啦，咁將佢全身嗰個等離子系統咧吞翻好一個正常嘅狀態，佢先至去接受呢一個癌症嘅檢查，再去釐定個標靶藥。我會覺得係咁樣再針對性咯，咁其實係幾好嘅。咁而仲有分享另一啲案例咧，我覺得亦都係有咁嘅情況出現嘅。咁咧就係呢個案例就係一個女士嚟嘅，就係應該係舊年嘅平安夜啊，已經收咗工噶啦。咁唔知點解咧個情緒咧就好似話俾我聽，你唔好咁快翻屋企，你一陣間有一啲好緊要嘅嘢發生，但我又唔知係發生乜嘢啦。個靈感就係一個好強嘅咁嘅提示。咁咧我就喺收咗工之後啦，平安夜嗰晚啦，咁我就喺 APM 啊嗰度食嘢，食完嘢之後咧，仲要特登喺度行街行咗一輪啊，漫無目的嘅喎，硬係覺得應該有事發生，有一啲好緊要嘅嘢我要留喺呢一度。之後咧就喺9點鐘度咧，突然間收到有一個熟客啊，佢咧就打俾我，佢就話：喂，原來咧某一個人，有一個人咧就原來我哋大家都曾經喺某一個嘅佛教中心認識嘅某一個人啊，咁佢原來係喺平安夜嗰日計啦，即係舊年嘅平安夜啊，嗰日計咧佢就喺4個月前患咗個子宮頸癌，咁咧近日咧醫生咧就俾佢出院，咁我咧聽完之後我就話：哦，咁咪好咯，咁俾佢出院咪即係好翻咯。咁而呢個朋友話唔係啊，就係醫生話係冇得救啊，咁咧就係俾佢出院咧就過埋佢人生最後嘅聖誕平安夜啊，咁即係佢預期咧佢係應該係得幾日命啊。咁我話嚇幾日？咁分分鐘係1月1號都過唔到。佢話係啊，呢個熟客朋友咧就問我啦，咁有咩可以幫佢啊？我話嚇子宮有事啊。咁因為我以前有一個客咧，佢亦都係呢個問題嘅，咁我當然提議佢都係帶黃金金絲試管啦，咁同埋加一個黃金金絲嘅水箭啊，貼喺個子宮位置。咁於是我哋漏夜咧飛的咧就入去佢屋企啦，就親自幫佢用呢個金絲。由於咧佢係末期啊嘛，咁我真係未見過一個原來係末期嘅人咧，佢係好瘦啊，瘦到啲皮包骨咁啊。因為我認識嘅佢咧，佢係幾肥嘅，以前一直都即係好似阿 Maria Cordell 嗰肥媽咁嘅身形，但係我居然一見到喺病床上嘅佢咧係瘦到皮包骨嘅，但係嗰2隻腳咧就好腫嘅。咁我現場咧就去咗佢屋企啦，咁佢妹妹啊同埋佢工人照顧佢嘅。咁我現場咧就有略略咁同呢位病人講解啦。咁我當然咧我會講得好輕鬆嘅，我會想令到呢個病人知道咧，佢其實係有希望㗎。喺我一直以嚟嘅金絲應用啊，接觸其餘嘅癌症嘅康復者咧，咁其實都有好多案例係好翻嘅，係冇事啊，今日仲健在嘅。咁我就略略分享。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即刻將個箭啊貼喺佢個子宮位啦，咁同埋將個黃金金絲試管咧就掛喺佢個頸嗰度。咁我咧於是幫佢整完之後咧，就大量噴金絲水喺呢個空間，我已經即刻走喎。我發現咧，我將金絲一貼近佢咧，佢身上所湧出嘅病氣咧已經好凌厲，咁我已經即刻走啊！我翻到屋企咧，我自己都覺得自己有啲唔妥啊，我都即時開一個全新嘅金絲咧幫自己清理啊。咁而我當時
時咧，我發現我最失策咧，我就同佢屋企人咧，我冇講得好清楚。咁我其實略略都有講啊，我話你用咗金絲之後咧，你係會有排毒嘅現象嘅，所以呢個係好正常嘅，有佢排毒啊，咁你之後你個身體就會健康嘅。咁當然啦，每個人排毒嘅狀況唔同嘅，有啲係會覺得咧，好似突然間冇咗血糖咁咧，手軟腳軟要瞓嘅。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現象啊，啲 case 咧都曾經有提及㗎。呢一個係你身體咧，全個身體以至你嘅細胞啊，全部一個更新嘅狀態啊，即係等於好似你個電腦啊、手機啊，重新一個大嘅一個升呢啊，更新嘅行動啦。咁其實我哋人個肉身咧，但好似一個機件咁嘅咋。咁跟住咧，但係我發現我係失策，就係佢個妹妹同埋佢工人咧係冇理解到呢個排毒嘅現象。咁嗱，到之後啦，第二日啊，到第三日咧，咁我就透過呢一個熟客朋友資料啦，就理解到咧，佢本來係臥床咗好多個月，咁佢居然咧喺第二日咧已經能夠可以坐喺張床度啊，冇暈啊，冇虛弱啊，精神好咗好多。咁仲有咧就係嚟探佢嘅朋友咧都有透露嘅，之前睇佢咧就真係好垂死嘅一個彌留階段咯，但係而家發現咧佢應用咗金絲之後咧就判若兩人啦，咁應對清晰啊，可以自己對答到啊，電話啊，佢可以睇到一啲資料啊，咁仲有就係佢可以坐喺床咯，咁同埋又冇頭暈啊，個情緒好咗好多，精神又好咗好多，大家都感受到個奇蹟嘅，咁我亦都好欣慰啦。咁就去到第29號啊，28、29，咁預言個醫生話佢得幾日命啦，咁已經 over 咗啦。佢咧就話開始覺得呢一日咧就有啲狀況，好似好虛弱。咁我就理解到，因為佢皮包骨。咁我話其實你而家咧應該係缺少個營養咯，你最好食一啲流質嘅嘢啊，唔好食固體啊，流質啊，一啲營養嘅湯啊，或者係一啲肉嘅汁啊，俾佢吸收翻一啲營養啦。當然唔好太過油膩啦，飲咗啲流質嘅先咯。咁其實我個心態咧都會感受到佢應該係康復，我都會覺得咧應該係有一次嘅奇蹟嗱，因為又年尾啦，大家又忙啊，咁我哋有幾日咧就都冇再去理解呢一個病人嘅進度啊，因為一路聽佢嘅演繹咧就係好轉咗嘅，咁但係到後尾又有一日啦，咁應該係過咗1月1號噶啦，咁啊聽到呢個朋友咧就同我講，佢入咗醫院喎，咁我話吓咩事入醫院啊？佢話佢係突然間有一係屙血啊，屙好多血出嚟，咁佢哋就屋企人就好驚啦，咁同埋佢又話因為食咗啲嘢咧排唔到便啊，你諗下你個腸胃咁耐都係乾噶嘛，咁我就諗點解佢會食啲固體咧？應該要食啲流質噶嘛，咁佢就係話咁樣入去醫院，咁跟住佢就冇將啲金絲帶入去醫院，因為佢自己預期咧係去醫院治療一陣就可以出院啊嘛，咁點知佢一去到醫院咧，咁啊醫生咧會認為啊佢應該係危急啊彌留啊，咁啊有理冇理咧就滴咗佢入深切治療喎，插晒喉啊，插晒乜啊，咁我當時我個心咧喺度諗，咦明明好地地喎，點解突然間又入翻去咧？咁我咧就梗係希望佢能夠再用翻金絲，但係因為佢入咗去深切治療部，你好多嘢都俾唔到個病人用啦。咁我之後咧我就諗起有一個女士啦，佢過去都係同樣嘅病症嘅，咁我就問佢啦，你當時應用金絲同埋黃金水箭，你有冇同樣都係大量咁排一啲血出嚟嘅現象？一個康復咗嘅顧客咧，佢都有同我講，佢話係啊，就係貼咗嗰個水箭喺個子宮位，咁就有一日咧，就突然間咧係屙血咯，係屙大量嘅血嘅，好似啲淤血啊積壓咗嘅，咁之後成個人精神翻啊，冇事啦，淨係呢一鑊，佢就相信呢個係排毒咯，咁所以我收尾就將呢個事件咧就想同翻佢屋企人講啊，但係又冇啦，因為始終佢個病人已經入咗深切治療部，咁個醫生啊當佢係末期咁樣醫，咁所以咧就一直咁入咗去深切治療部，直到過咗身，咁我又覺得好可惜嘅，咁我過後咧我其實都有怪自己，我就怪自己乜嘢？你平時咁陰沉，點解你今次唔再陰沉啲，同佢屋企人講係會有排毒嘅咧？但係因為我咧會理解到每個人嘅排毒狀況唔同啊嘛，咁曾經試過有一位骨癌又係話末期冇得救嘅，咁佢直情個腹水好脹嘅，咁同埋嗰隻腳咧都已經發黑嘅啦，腫晒，咁佢又應用咗金絲之後啦，咁嗰隻腳係即時黑
到咧就直情灰黑色嘅，咁而佢之後個人好攰啊，即係好似低血糖咁啊，即刻瞓得好沉嘅。點樣瞓到半路咧個肚啊唔舒服咧，咁咧就將大量嗰啲個肚咪積壓咗好多腹水啊啲嘢咧，咁啊排咗出嚟咯。哇，嗰個臭味好嚴重啊，又酸又臭。咁佢大量咁排咗幾次之後咧，個啲毒咧排晒出嚟咧就好翻咗。咁所以我又想講咧，就係我哋可能而家現代啲人啊，淨係諗到咧你治療健康咧，淨係要進補啊，要加啲咩補品啊？其實唔係噶，你要治療健康，首先咧第一要排咗個毒先咯，等你身體入邊嗰個停止運作咗嗰個嘅細胞啊，或者係一啲臟腑啊，咁係重新去彈翻佢，咁你嘅自體免疫細胞重新再運作翻，再配合翻呢個等離子嘅科技咧，咁佢係幫你更新互換你個身體內在嘅能量咯。仲有一個都好深刻嘅案例啦，就係前嗰一兩集啊，我好似講過有一位女士，咁佢因為個心臟有一個腫瘤啦，就要入去醫院開刀。咁喺未應用金絲之前咧，咁當然個情緒啊，同埋好多事件咧，都令到佢好擔憂啊。佢都曾經揾過一兩位嗰啲神棍啊，又話佢前世啊點樣啊，冤親債主啊呢一類橋段啦，咁又搞到呢個病人咧仲更加多嘅唔開心。咁後尾咧，佢無意間又醒起，咦 Apple 喎，不如去試下金絲啦。所以佢咧就應用咗金絲之後啦，佢發現咧出奇地咧，佢整個情緒咧就冇再咧諗埋晒啲悲觀負面嘅嘢啊。因為你所有嘅負性嘅能量啊，個情緒意識已經清理咗啦，你個靈魂光照復活啦。咁佢發現咧，佢用咗金絲之後咧，咁佢個情緒狀態好咗啊，佢個思想啊，以至佢嘅連結啊，嚟佢身邊幫佢嘅朋友咧，就已經唔再係嗰一啲咧叫佢去揾神棍嘅朋友，反而咧就會有一啲朋友咧俾啲好好嘅忠告佢啊，同埋介紹一啲好嘅醫生咯。咁佢話發現咧嗰條路咧就好順利嘅，就揾到個好醫生啊，就預期做咗個手術。佢之前喺未進行手術之前咧，佢都有應用過黃金絲試管同埋一個嘅水箭。咁佢話因為聽過個醫生講咧，呢一個手術因為喺個心臟嗰度要做手術咧，咁所以咧就係一個大手術嘅。完咗之後咧，就仲要差唔多有2禮拜咧要去療養院療養。咁佢當時都好擔心㗎，因為仲有個小朋友咧個情緒係幾扭紋嘅，同埋個小朋友咧係有一啲鼻敏感啊、呼吸系統嘅問題，咁佢都要好長時間照顧呢個小朋友，所以佢又擔心自己有時入院啊，有好多方面咧就兼顧唔到咯。咁但係又出奇地喎，咁佢做完呢個手術之後咧，咁佢認覺得最意外就係咧，佢話佢生呢個 BB 嘅時候咧都要輸血，跟住做一個咁大嘅手術咧係唔需要輸血咯，連個醫生都覺得佢手術進度好好啊。咁佢本來咧就係諗住有2禮拜療養啦，咁個醫生咧都發現咧佢做完手術之後咧好似正常咁，又可以落床啊，又可以自己活動咧，咁佢都話唔需要有2禮拜再去療養院啦。咁所以佢好快就可以出院咯。佢又覺得自己個身體健康啊，冇咩大問題嘅。咁嗱，如是者啦，咁佢慢慢康復啊，個心情情緒啊，個好正面、好樂觀嘅。咁佢跟住之後咧，就令到佢對於金絲呢一個咁嘅應用咧，產生更大嘅信心啊。咁於是佢有一日咧就問我啦，我個仔仔啊個鼻敏感都好嚴重啊，同埋好扭紋㗎，同埋咧好多時咧就被診斷為一啲專注力唔集中嘅小朋友啊。咁而自細原來呢個小朋友咧就體弱多病啦，都食好多西藥嘅。咁我就話咁你個仔仔不如試下用個黃金金絲水箭做枕頭，因為考慮過啦，佢小朋友比較活躍啊嘛，同埋係佢唔中意戴頸鏈啊，尤其是呢個黃金金絲嗰個頸鏈咧，我哋係裝喺一個玻璃嘅吊嘴入邊啊嘛，咁所以咧就驚佢打爛，咁我就提議咧就用呢個水箭俾佢夜晚當枕頭用。咁於是咧第一日啦，咁就用咗喎。咁佢第二日瞓醒咧就見到佢個仔仔咧成個面咧好似起敏感㗎嘛，紅晒嘅濕疹啊，面啊、頸啊、個身啊，尤其是個頭啊，同埋個頸咧係最嚴重喎。咁而呢個小朋友個爸爸見到個仔咁咧，當然好緊張啦。咁佢哋咧就喺度諗，係呢個水箭啊，嗰塊膠咧，即係令到佢個小朋友敏感。咁咧佢於是之後咧，咁佢就即刻帶佢仔去睇西醫。咁醫生又開咗一啲類固醇啊，一啲咁嘅消炎藥俾佢啦，咁俾佢搽。咁到第3日啦。咁佢晚晚都有用呢個箭嘅，係第一日咧就最強烈，就有呢啲咁嘅好紅嘅瘡啊，好似濕疹咁喺個身體爆發。
跟住第二、第三日咧就弱啲啦，就冇咁多，但係都有一啲咁嘅紅疹。咁跟住佢去到第四、第五日咧，咁佢先至喺 WhatsApp 咧就同我溝通，原意咧佢就係想提醒我嘅。佢話 Apple 你嘅金絲產品好好啊，但係你嗰個金絲水箭可能嗰個膠啊令到我個仔敏感啊，生晒紅印啊，我帶佢睇皮膚醫生咁樣。跟住我先了解到，我話唔係啊，嗰個係幫你個仔排毒啊。將你個仔咧咁多年嚟啊，食咗落個身體入邊嗰個咁嘅西藥嘅毒啊，同埋佢嗰個情緒啊，同埋又有鼻敏感呢一方面咧，重新調節佢咯。咁其實呢個係排毒現象嚟噶。我話你反而唔好帶佢去食一啲西藥，同埋咧唔好再搽一啲類固醇嘅藥膏咯，係幫唔到佢噶。你個身體就要將一啲毒咧向外散發出嚟啊，反而你就用一啲西藥去撳住佢啊。咁於是佢知道咗之後咧，佢就停咗用個西藥啦，咁就照繼續俾個箭佢用。佢就發現咧，佢以前佢個仔仔咧每晚瞓覺都好難一覺瞓天光嘅，咁但係用咗呢個箭咧，頭嗰幾日係瞓得好冧嘅。咁到之後啦，個排毒啊開始大幅咁清理咗之後啦，咁佢個仔仔就發現咧，個箭咧就令到佢好精神啊。咁我話如果好精神就唔好擺喺個頭度啦，可以擺喺個肚啊，或者擺喺個腳啊第二啲位置咯，或者係隔日去使用啦。因為我又想講咧，因為小朋友本身就係精氣神足噶嘛，咁所以咧嗰個等離子呢個純陽嘅能量嘅金絲咧，咁如果佢覺得咧係令到佢好精神嘅，就可以間歇性咁去用，或者就係日頭至用咯。咁其實呢方面係每一個人對於呢個能量咧係有一個平衡嘅作用啊嘛。你夠嘅你就可以暫時擺開，或者係應用喺第二啲位置。咁我而家又發現咧，原來嗰個金絲咧呢個箭咧，除咗擺喺頭愛嚟做枕頭啦，咁原來你擺喺個肚啊個胃啊，以至子宮位咧覆蓋住喺呢個肚嗰度嚟用咧係好好啊。因為我哋普通嘅地球人啊，我覺得係大多數嘅地球人啊，佢哋係好少咧能夠喺個靈魂光照復活嘅。大多數咧佢哋都係心輪以下嗰套能量頻率啦，尤其是係佢哋嗰個腸啊。腸就係我哋嘅第二個大腦啊，佢哋好多時係受住嗰個肉身啊、物欲啊嗰個情感去支配佢整個思想系統啊，所以我覺得係平衡咗你自己個內在情感，你肉身嘅療愈係會比較更加快速去幫到好多基本上嘅人群嗰個情緒健康嘅改善咯。咁所以你可以將個箭咧擺喺個肚度，治療你第二個大腦就係你個腸啦。咁我就發現咧呢方面嘅應用都幾好嘅。咁當然咧，你想擺喺邊個位置咧，每一個人咧係按你自己個需要而決定嘅。咁所以能量嘅治療就有一種咁奧妙同埋咁自由啊。因為金絲係具平衡同埋保修嘅作用啊嘛。你邊一方面出問題，你就平衡治療嗰方面。我自己都係嘅，喺一邊應用一邊理解，同埋咧就係自己深切嘅體驗咧，就令到我更加理解呢方面嘅運用咯。咁嗱，我又想講下，又有一個令我幾失望嘅案例嘅。咁又係前一排啦，我都有講過呢個故事嘅。咁有一個海外嘅聽眾啦，又係喺 YouTube 呢個 channel 咁了解到 Apple 嘅故事，以至金絲嘅應用。咁於是佢咧就喺海外咧就過嚟我呢個工作室啦，就買咗一啲金絲產品。咁同埋佢就專登帶咗一個金絲嘅水箭咧，就入去國內。佢話佢國內一個年長嘅舅父啊，咁係有腦癌，咁要去開刀做手術嘅。咁醫生已經一早通知咗佢國內嗰個妻子同埋佢個仔啊，話佢老人家要做開腦手術。咁就預期咧呢個手術完咗之後咧就會半身不遂嘅，同埋咧係唔能夠講嘢啊，仲有一隻眼咧仲會失明嘅。咁就預期佢哋有呢啲心理準備咯。咁當然令到佢嘅家屬好擔憂啦。所以呢個海外個聽眾呢個女士咧就攞咗呢一個水箭咧就入去佢國內咧就俾呢個國內嘅舅父去用。咁由於佢係做開腦手術啦，所以做完呢個手術之後咧都有2個星期咧係嗰啲藥物咧就令到呢個病人咧係深度昏迷嘅。咁喺呢個時候咧，咁佢哋咧就俾咗一個水箭咧，佢箭住嚟瞓啦。咁如是者咧就慢慢個藥效啦，之後慢慢令到呢個病人清醒。到清醒之後咧，咁佢第一時間就梗係問下當事人個感覺啦。咁當事人咧就表達咧，即係覺得個頭啊好齊整。咁啊當然咧感受到好樂觀啊。
咁之後咧，佢康復得好好啊，係冇任何後遺症啊。咁而有好多親友咧都同佢食飯啊慶祝。海外女士咧，佢仲將佢個國內呢個親友咧，年長呢個開腦手術呢個親友嗰啲影片啊，嗰啲相咧，就喺 WhatsApp 分享咗俾我睇。咁我都唔相信喎，話你呢個咁年長嘅男性嘅親友，佢做完一個咁大嘅開腦手術，個樣係唔似喎，好似一個正常人。佢係啊，好神奇啊！本來醫生所講嘅後遺症冇出現到喎。咁我哋每個人咧都覺得好欣慰啊。咁嗱，而佢國內嘅親友咧又會覺得，可能係國內嘅醫生啊講得嚴重咗，邊有咁大件事啊？咁講翻啦，咁佢之後咧去覆診啊，個醫生居然見到呢個病人咧係正常行入嚟嘅，唔需要輪椅推入嚟啊！個醫生都覺得係一個醫療嘅奇蹟啊！咁啊，又如是者啦，咁啊，大家各有各忙啦。咁就隔咗一兩個月咧，咁呢個海外呢個聽眾呢 fans 咧就同我講，喂，我國內呢個親友咧唔想再用呢個水箭，佢好多投訴啊，又話我已經好翻咗啦，我使乜要用啊？同埋又話呢個箭啊好凍啊，同埋瞓覺有啲水聲影響佢啊。咁我話咧嗰個親友咧，佢開腦手術同埋咁大年紀，而家冇出現任何後遺症，我覺得好大機會都係呢個金絲係幫緊佢咯。呢個金絲去幫佢做一個治療同埋一個能量嘅修補係好嘅。如果用得好嘅就 keep 住當枕頭咁用係幾好咯，唔好停。咁但係當然啦，佢始終呢個海外嘅顧客咧，佢同呢個國內嘅親戚咧唔係父女關係啊嘛，你又控制唔到人哋用唔用啊嘛，咁啊冇計啦。咁啊佢係唔肯用喎。咁之後咧佢就冇幾耐咧，差唔多半年後到啦，我就再問下佢個進度。收到呢個海外聽眾呢個女士所匯報咧，佢國內呢個親友，咁由於佢冇再用金絲啦，之後咧佢又再翻去佢一個好高度污染嗰個五金嗰個廠嗰度翻工啊，咁跟住又再食煙啊，咁喺冇幾耐之後咧，半年後到啦，咁佢個腦癌又再發作啦，又要再做第二次嘅開腦手術。我話吓，金絲救咗佢一鑊，佢居然係再食翻煙，同埋去一啲咁高度污染嘅化學工廠翻工。我話正常人都死啦，大難不死之後你身體康復，但係你都要有節制，要幫自己保養啊嘛。咁所以佢話咧，做完呢一個第二次呢個開腦手術之後咧，咁佢話我呢個親友真係永久可以戒煙啊，因為佢已經癱瘓啦，日日喺床嗰度喊啊。咁佢就問我啦，而家再俾金絲佢用，再用金絲得唔得啊？咁我覺得冇意思啦。咁一個咁大年紀嘅人接連兩次開腦嘅手術，咁第一次救到你，你又有一種僥倖嘅心理，你又唔珍惜，有時會喺度諗咧，有一啲嘢你係盡咗力咯，但係接收嗰個人咧，即係佢有佢自己個定數啊，即係等於好似佛家所講，佢有佢嘅業力啊，佢個情緒、佢個情感系統啊，仲係舊嗰套模式啊，佢唔懂得更新咯。咁啊，就只可惜就係，我覺得點解有好多人會忽略金絲嘅應用咧，就係因為佢睇唔到一個能量，睇唔到一個氣場，睇唔到佢一啲負能量喺佢身體咧爆發出嚟嗰個畫面啊，咁同埋咧係睇唔到佢個能量平衡咗之後嗰個氣場改變同埋調節提升咗之後嗰個光感啊。咁可惜就係喺地球上好少人睇到呢個畫面，而我好幸運我係睇到呢個畫面，所以我係好堅固地好相信呢個等離子科技嘅應用咯。咁嗱，講真，等離子科技咧 Amish Cash 呢個咁超前嘅宇宙系統等離子嘅能量，當然以我呢一個小小嘅 Apple 咧，我係冇可能最初係了解到啊。我其實最初都係由我自己見到呢啲咁神奇嘅治癒嘅畫面啊，個氣場能量啊，放射一啲唔好嘅能量清理啊，見到呢啲咁神奇嘅畫面之後咧，先至令到我對於海史科技呢方面嘅資料嘅資訊去學習去理解咯。所以我去理解呢一個畫面咧，我係調翻轉，我係見到一啲咁神奇，一個係更高維度嘅治療，光嘅能量治療上嘅畫面，先令我去踏足海史科技嘅學習。所以我會覺得我係比較幸運咯，喺地球上咁多嘅人當中啊，喺呢5年推廣金絲呢個好珍貴嘅日子當中啦，我好感恩嘅，好感恩呢個宇宙係引領住我邁向一個正確嘅方向啦，同埋好感恩咧就係金絲團隊啊，感恩我背後支持我金絲製作嘅組員。咁我好坦白講，5年前同而家喺金絲製作上背後嘅金絲製作組員咧，我
我係已經換咗2批人啦。人性咧，真會受住一啲利慾咧，一啲金錢係會影響啊。咁我會發現咧，有一啲人個心係已經改變咗，所以佢製作出嚟嘅金絲嘅能量啊，同埋嗰方面個體驗咧，已經大打折扣。當我好氣餒嘅時候咧，咁我曾經同阿 Yasaki 申訴過嘅，咁我又好感恩啦，佢係即時有回應我嘅訴求啊。咁安排有一個更加好嘅組員出現喺我而家呢個金絲製作上，所以好感恩嘅。如果冇咗啲組員嘅出現呢，我諗我已經退休啦，咁我已經係棄權啦。咁喺金絲推廣就要畫上一個句號啊！我哋喺呢幾年金絲應用對於大幅度嘅人群情緒啊，一啲高危嘅疾病嘅治療呢，有一個大量嘅改善啦，同埋好似我哋普通一個地球人啦，咁我哋用咗金絲之後，我都發現我個靈感啊，同埋以至你嘅運氣啊，你嘅開心啊，你嘅靈魂光照復活啊，咁係好多好人好事不斷咁發生喺我嘅周圍啊，以至係你能夠更加容易去吸引到同你靈性進程係合拍嘅人與事，同埋貴人啊去扶持咯。咁所以係我深切嘅體驗嘅，我好希望將呢一個咁好嘅光嘅治療嘅科技咧，大幅度咁再向香港去推廣。咁其實我亦都好開心嘅，有一啲朋友啦，識一啲娛樂圈嘅藝人啊，譬如佢有時有啲癌症啊，有啲乜嘢咧，咁佢哋都有俾佢應用嘅。當然啦，喺個人所應用上，就算佢好翻咗，佢都唔覺得係金絲幫佢啦，佢可能會當係佢嘅信仰幫咗佢啊。咁呢啲都係各自各嗰個命運嘅安排，各自各嘅靈魂智慧嘅開啟。我覺得係盡咗我哋嘅力啦，我哋嘅方向啦，問心無愧啦。咁希望能夠可以提升更多地球人嘅靈魂頻率，向大家推廣更多金絲嘅奇蹟，同埋一個等離子科技嘅超前體驗。好，今集就分享到咁上下啦，好感恩大家嘅支持，下集再見，拜拜。